絕世好 body 由堅守美容專業25年嘅 Bio Architect 特約播出，主持陳慧儀 Polly。好啦，講講電話號碼先啦。電話號碼1872881嘅1872881嘅。嗱，呢個電話號碼係愛嚟做咩嘅咧？咁當然又有用啦。咁啊，俾大家問問題咯。咁就係咧，好多朋友啦，咁啊用好多途徑去扮靚啊。想整靚自己啊，無論你係去美容院又好啦，或者自己買一啲產品翻嚟喺屋企搽下啊，咁啊，或者唔知你去邊度整啊之類啦，總之係整靚自己嘅都希望。但係咧喺整靚自己嘅即係途中啦嚇，或者係過程裏邊咧，都好多問題想問嘅。咁啊 Polly 咧就係個角色咧就係一個中肯啲一個嘅即係。叫做顧問啦嚇，咁嗱佢又唔係收大家錢嘅，咁咧純粹咧就係話，如果你有啲咩美容嘅方面嘅問題嘅，或者係出邊啲療程啊咁啊有啲問題想問一問 Polly 嘅，即係想攞翻一個中肯啲嘅意見嘅話咧，歡迎可以打電話入嚟1872881嘅。咁當然啦，咁嗱打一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我哋梗係會送翻禮物俾你啦。咁至於係啲咩嘅禮物咧，我覺得咧阿 Polly 咧就成日都話啦。每個人咧，需要嘅一啲嘅美容嘅產品或者美容療程都唔同嘅，所以我都就唔想喺度咧，就講俾大家聽送咩俾佢，係因人而異嘅喎。上個禮拜嗰位朋友，你送咗啲咩俾佢啊？首先咧，佢就係落咗嚟咗我哋嗰度啦，咁我哋咧就幫佢做咗一個即係射頻。因為佢之前喺出邊都係做緊一啲即係咩三極射頻啊嗰啲咁我哋咧就即係亦都從我哋嘅療程裏邊係解釋翻俾佢聽，其實射頻裏邊咧有好多種嘅，咁亦都有啲單極啦，或者係有啲多極嘅射頻咁樣，咁兩者有咩分別咧？咁我哋首先就幫佢做咗，因為佢最主要咧，佢就係嘴角啊嗰個虎淚紋先啦，個虎淚紋咧就真係好深。咁樣由嗰個鼻邊嗰度落到去嗰個下巴嗰個位置嗰度，係真係兩撇，好似一個八字鬚咁樣，好深。但係你未有佢犀利。咁樣咧，咁啊跟住我哋幫佢做咗嘴角嗰個位置先。咁然後咧就再令到佢認識咗咩為之射頻先啦，因為佢始終佢都喺出邊做開 facial。上個禮拜我哋講打格仔啊嘛。係啊，咁喺佢嗰個，因為咧打格仔咧同射頻有咩唔同咧？雖然大家都係利用射頻嘅原理，咁但係咧因為打格仔咧佢做嘅時間係深層啲嘅，咁同埋咧佢接觸嘅話咧，佢嗰個熱力喺你個深層嗰個脂肪層裏邊係可以起到一個作用之餘咧，原來咧喺個表皮嗰度亦都係可以改善到你膚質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喺佢個鼻邊啊，因為佢嗰個虎淚紋係由鼻邊嗰度開始咁樣直落去到下巴位啊嘛。咁喺佢最深嗰個位置嗰度咧，鼻邊左右兩邊咧，我哋就用打格仔呢一個最新即係一個療程咁樣去幫佢去做啦。我相信上個禮拜嗰位朋友一定好滿意啦。打電話入嚟問問題之餘啦，咁就係俾佢，譬如阿 Polly 就介紹好多機俾佢認識啦。咁無論你喺出邊做美容又好啦嚇，咁啊或者係即係自己啊，喺嗰個知識上邊啊嚇，咁起碼都認識多啲啊嘛嚇。電話號碼咧就1872881 1872881。如果你咁有嗰啲美容上邊嘅問題，就想問阿 Polly，甚至乎而家可能你做緊一啲美容嘅療程啦，咁就唔係好明白啦，即係譬如買 A 餐同埋買 B 餐嘅分別啦嚇，咁你又講翻即係就係話坊間好多唔同嘅名啊，咁其實嗰啲名咧可能來來去都係差唔多係嗰啲儀器嘅，咁大家需唔需要俾咁貴嘅錢咧？咁啊都好多問題嘅，其實喺美容方面啊，歡迎即刻打電話入嚟1872881 1872881啊，揾阿 Polly 問一問咧有關方面嘅問題同埋攞個意見啦。咁當然你亦都可以得到今晚嘅獎品啦。如果打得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偈嘅朋友啊，喂，今日咧我又想同你講講皺紋啦，因為咧嗱坊間好多林林總總個去皺嘅方法啦，咁最多人咧就近年咧就講緊醫學美容咧，都係講直接快脆打針，打啲 Botox 啊呢啲咁樣嘅，即係啲填充物咁樣啦。係啊。咁咧我都喺節目度曾經都講過噶啦，話唔知點解咧，我睇翻一啲朋友啦，即係娛樂圈都好多朋友打完噶啦嚇，或者係即係啲長輩啦，打嗰陣咧嗰段時間咧靚嘅，平咗嘅，拉平咗，但係過後咧，我發覺中國人咧，即係因為我冇見到其他嗰啲啦，我哋叫中國人，即係香港人啦，我哋見到打完咗過後啊 ，suppose 咧應該係話佢有一段時間即係就會過噶啦嘛。係啊，但係唔知點解咧，我哋
我成日覺得佢尤其是眼嗰位最角，係可以俾燙斗燙平咗咁，係啊，係硬晒太㗎，即係冇咗嗰表情啊嗰位，咁你就會覺得同佢講嘢嗰時就好怪，呢啲咁怪嘅咧對，即係咁你就知道啊，佢一定係打過呢啲咁嘅嘢啦，即係嗰一 part 咧，嗰一部分咧就係唔喐㗎嘛，唔喐㗎，係啊，冇咗個表情，但係應該係過氣㗎咯喎，點解會咁嘅啦？嗬？因為其實咧，即係呢一樣嘢咧，就係講我哋亞洲人同埋歐洲人嗰個皮膚佢嗰個吸收同埋嗰個消化，其實大家都唔同嘅。咁甚至乎嗱，譬如好似我哋即係如果啲歐洲人啦，佢哋咧即係有任何個損傷咧，佢哋皮膚留低嘅疤痕咧，都會快脆啲好嘅喎。而我哋黃種人啲皮膚，我哋亞洲人啲皮膚咧，如果譬如話你整損咗啦，其實佢嗰個留喺皮膚上面嗰啲疤咧，係會比之歐洲人咧係會明顯得多嘅喎。所以打呢類嘅療程就會出現啲咁嘅情況，係啊，咁譬如我哋睇好多係好容易睇明星，我哋話哇點解變咗塑膠人嘅？突然間係即係係咪啊？我哋成日最興，喂點解突然間咁嘅？佢個樣都幾好㗎，咁但係冇辦法靚個個都貪㗎啦，係咪？就越貪越犀利添啊！可以講係啊。咁所以就係話，如果即係譬如我知道好多即係做完呢啲療程嘅朋友都有嚟揾你幫手，就話點樣可以令到塊面即係唔好太過塑膠化啦嚇，唔好太過硬啦咁。喂，其實可以幫佢做翻啲乜嘢，或者大家喺屋企又可以做翻啲乜嘢，定令到即係打就打咗㗎啦，已經係即係覺得靚滿意。不過真係唔好太過即係膠啦，係嘛？唔好太過硬啦咁樣。可以做啲咩咧？幫佢哋喺即係我同啲朋友咧，咁亦都我哋當然亦都有啲係朋友，佢哋自己本身係一啲整容嘅醫生，咁佢自己平時都有幫人哋打嘅。佢話其實打咧，大家都係打同樣嘅物料落去客人個皮膚上邊，咁但係咧最重要咧就係你打針嗰陣時，你放嗰陣時你個手勢啊，嗰啲針嗰個藥啊，放得多與少。同埋咧，你一面放嘅時間咧，你一面咧隻手咧就要去幫佢做按摩嘅。哎呀，娛樂圈個個都揾啲好叻嘅醫生㗎啦，咁但係我哋又同樣都係見到好多都係睇到，所以我覺得可能係嗱，除咗手勢問題啦，就因人而異啦，同埋即係頭先所講亞洲人好易睇嘅啫，即係你睇有冇打過嚇，咁啊嗰啲嘢重手啊輕手呢啲咁樣，咁所以就話我哋講翻啦，就係執手尾啊！你最希望我講啊！哎呀，我又要執手尾啦，呢啲咁樣嚇。執手尾點樣執法咧？你喺呢一個咧就即係當然啦嚇，係未有數據嘅。咁但係咧喺我用翻我哋嘅經驗啦，咁樣呢個經驗咧，亦都係喺我哋一個喺無心插柳嘅情況之下，我哋發現出嚟嘅。咁就係話咧，即係話説咧，我哋有個即係朋友啦，咁佢喺出邊就做完呢啲咁樣，佢自己咧就即係有少少係唔開心，因為咧佢就覺得係好似今次貪心咗啦，就打多咗嗰啲咁樣，就問我哋點樣？咁我哋即係。或者我哋覺唔覺啊？但係個係好明顯嘅，咁同埋佢自己都唔舒服嘅，佢自己都覺得即係望落塊鏡度，佢自己都咁。我哋呢喺嗰一次裏邊呢，我哋呢就即係嘗試下用一個好低嘅溫度嘅個焦數啦，即係個能量啦，好低嘅能量嘅射頻去幫佢呢喺面嗰度呢係做一個即係去水呢一個按摩嘅動作。咁樣去做嘅時間做完之後呢，佢自己發覺到佢自己啊，因為即係你知道貪靚嘅人呢，真係多咗1分，佢啲鹽多㗎嘛。係女人啊，嗰條皺紋啊，即係多咗個半分啊，你自己都知啊。係啦，咁我哋呢就係喺嗰一次裏邊呢，我哋即係大家雙方同意嘅情況之下，咁佢亦都對我哋有信心。咁所以呢，我哋就盡用我哋自己嘅能力啦，咁去幫佢呢，就用一個即係。平時佢都有做開嘅 treatment， 就係即係射頻呢一個儀器。不過喺嗰一次呢，我哋用嗰個能量呢，就係低能量嘅，咁去幫佢去做。咦，咁的而且確做出嚟個效果呢，係真係呢，係將佢呢嗰個即係塑化咗啊，即係硬咗嗰個表情呢，係軟熟翻啊。而佢自己去再去摸翻去佢自己嗰個即係嗰個權位啊。嗰個位置咧，佢感覺到咧係好似係軟熟咗，同埋佢自己咧望塊鏡嘅時間，
成個人咧係自然翻啊。嗱，我哋電話號碼咧就1872881，1872881啦。咁啊，唔係一定要話你打過或者係即係做過呢類咁嘅醫學美容咁啊，先可以打電話入嚟嘅。因為咧純粹咧，Polly 就覺得咧，就提供一個平台俾大家咧，係問啲關於美容啊，或者你用緊嘅護膚品啊，有好多呢方面扮靚嘅問題咧，可能有啲朋友即係始終都想揾一個即係中肯啲嘅意見，究竟即係應唔應該用，或者係用啲乜嘢嘢，或者係即係譬如護膚品係最好噶啦，係咪需要用晒廿幾種咧？一晚要用晒呢啲嘢先至叫為之好咧？定係好簡簡單單啊？Polly 成日都話，其實咧如果中嘅話咧，即係唔使咁多嘢㗎嚇，唔使咁擺咁多嘢上塊面度㗎。嗱，歡迎大家咧打電話入嚟俾我哋嘅電話號碼1872881。如果成功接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咧，你仲可以得到咧獎品一份㗎。嗱，呢個免費嘅獎品咧就隨住阿 Polly 就覺得因你嚇有啲咩需要而定，可能暗瘡好緊要嘅，咁就會送翻啲去暗瘡嘅嗰方面有啲嘅療程俾你啦，係免費送俾你啦。咁啊或者如果你唔係嘅，好似上個禮拜呢位朋友啦，就打電話入嚟問 Polly 問題都好啦。咁佢咧就即係做開 facial 嘅，咁又唔係好明白自己做 facial 嗰啲咩頻啊咩頻啊係咩嘢嚟嘅。咁阿 Polly 咧就逐樣解釋俾佢聽㗎嚇。如果大家有呢方面嘅問題啊，美容方面扮靚嗰方面嘅問題想揾阿 Polly 嘅，歡迎即刻打電話入嚟1872881。我哋休息一陣先。BioArchitect 逆轉30，利用 PFE 能量導向因子啟動肌膚底層吸收能量，美肌還原科技，一次過成就真正嘅機靈逆轉。唯有意大利 BioArchitect。查詢熱線31015027 31015027。Polly 搭通美容天地線。講起去皺咧，坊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㗎嚇，有酸啦，係咪？有儀器幫你啦。我哋節目曾經都上一輯嘅節目都講過，譬如拉皮咧呢啲咁樣，林林總總都有嘅。嗱，頭先講過啦，就係話一啲嘅醫學美容咧，即係話係即係打一啲填充物入去啦嚇。咁但係咧就我哋發覺，尤其是因為可能呢樣嘢越嚟越普遍啊，咁啊越嚟越見到好多塑膠嘅面孔出現啦，已經係啊。有啲佢哋自己唔覺㗎，因為佢哋覺得哇真係靚咗好多，但係哇我哋即係正常睇嗰啲皮膚或者正常睇個面容咧，係應該有好多表情㗎嘛，每一笪皮膚應該講嘢啊笑我都會喐動到。咁但係咧即係呢啲打咗填充物嘅朋友咧，你好自然就睇到咦好多好似俾燙到燙平咗咁樣嘅，點解呢啲地方嚇？嗱，頭先我講過啦，果酸咧都有啲人係愛嚟即係去皺㗎。係啊。果酸又係可以美白嘅，又話，咁啊果酸有咁神奇嘅咩呢樣嘢？其實果酸咧，佢最主要咧就係利用嗰個物料裏邊咧，佢嘅含嘅酸性啦，咁樣就係令到我哋皮膚咧係產生一個即係提早一個脫落啊。咁你記唔記得我即係都幾年前啦，有一晚翻嚟做節目咧，你咪問我做咩塊面好似爛面咁啊嘛，好似個咩乳豬拼盤啊，係啊，又紅啦，又唔係好脫皮，因為唔係見到你好多皮甩落嚟，但係咧就腫咗咯，好似嗰啲北京小朋友咁。真係咁樣咧，其實即係佢就係另一種酸性啦。我哋人嘅皮膚咧，其實我哋個表皮層咧，其實係由我哋嗰個皮膚嘅底層裏邊係慢慢咁樣去褪出嚟嘅。咁樣去到最面呢一個皮層嘅時間咧，佢其實已經係一個即係一個冇生命嘅細胞，但係佢仍然停留喺我哋皮膚上邊咧。佢最主要嘅作用就係想保護住我哋嘅。咁因為佢係冇生命嘅，咁所以好多時候咧，咁佢就會出現一啲可能係一啲較為暗沉啲嘅膚色。咁樣咧，所以有好多人咧就哎呀你塊面較為黑啊暗啊，咁樣就不如用果酸去令到佢提早脫落，咁你新嘅皮層再出現嘅時間咪會好靚咯。咁喺理論上面就係咁咯。但係原來我哋新嘅皮層如果佢冇足夠嘅時間去孕育嘅話咧，佢冇咗一個表皮啊咁樣去保護住嘅話咧，咁好容易咧我哋個皮膚就出現一個敏感啊。
或者傷係啦，傷害唔曬得咧嗰陣時你一定係唔可以曬，同埋仲有咧就係話，如果你嗰個即係你個果酸嗰個物料咧用得唔好嘅話咧，其實我哋表皮上邊咧係有一個網狀嘅表層，佢咧就係愛嚟咧令到我哋嘅皮膚嗰個即係嗰個吸收啊，同埋嗰個空氣啊接觸空氣咧，其實係健康嘅。即係咁但係隔住佢咁樣係啦，咁但係你呢一個咁樣嘅做法咧，可能咧會令到佢有一個破損啊。咁所以而家咧，你會發現到好多曾經係用過果酸美白、果酸去皺嘅朋友咧，佢而家咧，譬如一轉季咧，佢個皮膚咧搽嘢落去咧就會乸，會有一種乸嘅感覺。嗱，講個電話號碼先，電話號碼1872881，1872881。頭先阿 Polly 所講乸嗰種感覺，相信好多朋友都會經歷過㗎啦嚇。咁啊，如果大家想揾阿 Polly 傾下偈，分享下你嘅心得嘅話咧，歡迎即刻打電話嚟1872881，成功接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咧，仲可以得到咧就係今晚嘅免費禮品嚇，免費嘅一啲嘅即係美容嘅療程送翻俾你，就因人而異㗎，睇下你需要啲咩嘅療程啦。咁嗱，頭先講果酸咧，我都想喺度提一提咧，就係話我發覺而家坊間好多嘅護膚品咧都加咗入果酸，不過可能係嗰個量比較少，係因為我咧就完全唔可以接觸酸嘅，即係呢啲即係我會反開佢嗰個成分咧，會睇翻啊，原來佢有幾輕微都好啦，我都唔得㗎，即係我會係紅啦，同埋即係我會係敏感，我唔會即係出到嚟嘅效果唔係靚咗。咁但係就因為可能我頭先阿 Polly 話齋啦，有酸喺度嘅話咧，可能我哋做完咗一啲嘅護膚嘅程序咧，個面色就會靚啲啦。係啊。咁但係咧就我發覺即係而家好多品牌咧都會加咗落去，譬如洗面都有嘅。有嘅。所以大家咧就要睇翻啦，就係話自己用緊嗰啲護膚品啦，究竟裏邊有啲乜嘢嘅嘢喺度咯？咁呢樣嘢最緊要啦。電話號碼1872881啦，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㗎。咁如果我日日用，即係當啦，用咗係好靚啦嚇，可能有啲 mask 用，你 mask 你可能唔係日日用到啊，一個禮拜用2-3次。但係譬如有啲護膚品啊、cream 啊，即係洗面啊，真係有呢啲成分喺裏邊，我日日係咁用嘅話，對皮膚又有啲咩嘅影響咧？咁咪好靚咧，日日都係咪啊？咁樣唔係嘅，你就只會因為佢嗰個酸性，佢嗰個含嗰個量咧，如果係即係唔係話過於高嘅話咧，其實對我哋嗰個即係我哋嗰個角質層嗰個沉積咧，就唔會話俾佢咁容易，亦都唔會話我哋嗰個死皮咧，亦都唔會有咁厚咁解嘅啫。好啦，我哋聽電話先啦，嗱聲嚇。邱小姐你好，係邱小姐，係啊，邱小姐你好，點啊？有啲咩問題咧？係，我想問下咧，就即係而家個年紀咧有50歲啦，咁咁個眼袋咧就即係比較大啲啊。咁我又即係其實想做 facial 啊，睇下有啲咩係可以幫助到。咁但係即係聽見出邊咧好多嘢，好多方法係啦，我又唔知邊種係靠得住咁樣咯。係。嗱，即係如果係因為年長啦，而出眼袋，呢個好自然㗎，因為係啊，我哋有眼皮鬆弛啊嗰啲咁樣。咁你覺得咩嘅療程係比較好啊？嗱，我譬如好似而家邱小姐咁樣，因為佢嘅年紀係50歲，咁其實而家唔係好大，唔會好大啦。我見過啊，你個朋友啊，阿陳太啊，某大健康品牌嘅老闆啊。你真係見到佢樣係完全唔覺得佢幾多歲啊？佢定嘅公開佢嘅年齡唔好啦。唔係啊，我冇講過邊個品牌，冇講邊個名。因為但係佢真係實在太靚啦啲皮膚，所以咧50歲真係咧應該如果有好好地保養咧係靚㗎，唔使驚，唔使擔心㗎。喂不如講講咧就係話想邱小姐咁嘅情況底下，你可以點樣幫到佢咧？嗱，譬如如果我見到邱小姐咧，我首先睇下佢究竟佢係即係佢係眼袋咧，其實係有啲人咧就係因為真係鬆弛嘅啫。咁如果佢係鬆弛嘅話，咁好簡單，我只會幫佢做翻一個收緊啦。咁其實而家做收緊呢，亦都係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但係呢，可能呢，邱小姐佢嗰個眼袋裏邊呢，係可能呢係有一啲即係水腫啊。咁我哋就要做多一個功夫，就要幫佢呢係排走咗佢眼袋裏面嘅水分，然後先至係可以令收翻緊佢嗰個皮膚嘅表皮。但係我做咁多嘢，我都唔需要幫佢開刀嚇，所以邱小姐你唔需要擔心。
阿邱小姐啊，不如咁啦，嗱，你就可以你打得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啦，問到佢問題啦，你當然有份禮物收翻啦。呢個份禮物係免費嘅嚇，咁就你試一試，即係 Polly 同你即係睇下做一啲嘅療程，或者介紹你唔同眼部療程嘅，咁你又睇下自己有幾中意啦嚇，咁你自己再衡量翻啊，咁啊坊間有咁多療程嘅話咧，你自己先慢慢揀啦，好唔好啊？多謝晒你嘅電話，亦都恭喜晒你先嚇。咁嗱，我哋電話號碼咧187281187281啦。嗱，節目完咗之後咧 ，Polly 會盡量喺節目喺個睇出邊啦嚇，聽翻大家嘅電話㗎嚇，盡量啦嚇。聽完大家嘅電話先走啦。咁但係如果聽日之後想揾 Polly，可以打31015027或者傳真過嚟23380021都得嘅。記住啦，我哋電話號碼187281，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嘅，時間夠啦喎，拜拜，拜拜。絕世好 body 由堅守美容專業25年嘅 Bio Architect 特約播出。